手部運動。放手先係。你唔係用嗰隻手執起佢嘅咩？你嗰手去撳住嗰個兜啊嘛，係啦。攰唔攰㗎？而家係咪你好成熟啦？你用右手撳住佢，咪唔會走咯。由呢邊開始咪唔會阻住咯。係啦。好。用兩隻手指揸住，係啦。好。係喎，今次就進步啦。而家想夾呢個難啲嘅。係啦，放手，好認真啊！阿爸爸而家做練習，幾專心。放，係啦，手指揸大力，揸實佢，大力啲，唔再放，再揸。係啊，係，抹開佢先，放手，撳住咯，係放手，打開，係，好，再嚟，係啦，冇咁鹹，呢個冇咁，呢個唔使咁大力係咪？係啦，你可以練下呢個定係就咁練呢個都得喎。係啦，係啦，即係夾喺呢度啊，夾呢度，係啦，你唔揾嗰個手撳住個盒，咪走咯。係啦，你放咗先就擺落去就得啦，係啦。咁咧阿公咧就喺度練呢個三夾啦，睇下後邊呢個小朋友喺度做咩先，有啲背景音樂喎。呢個小朋友喺度做咩啊？識個 hi 先啦 ，hello， 哎呀，唔係，你喺度做咩？介紹下。睡咗咯。啊？你搞到睡咗。咩話？hello 啊，你識講乜嘢喺度搞咩？你望下先。hello 啊。hello。你有咩講啊？同佢哋。阿豪嘅咧。係啊，同邊個都得啦，擺上去。係啊。而家煮咩啊？煮菜。煮菜啊！你煲緊乜嘢啊？煲前菜咩好啊？食咗活血咯，係喎。臭仔飲到好㗎嗰啲啊。係啊，好。今日咧就係阿媽咪就做工人啦，工人放咗假。睇下煲緊咩先？哇！啲咩嚟㗎？睇唔到嘅。而家爸爸你要去邊啊？去廁所。你廁所好，咁你起身啦喎。慢啲，企定先。起企。係啦，哇！你個孫喺度打機，唔好阻住阿公。唔好影我。影咩唔影啊？就影咗。喂，你唔好遮住個鏡頭啦，你喺後邊幫佢啦。係啊，佢行出嚟喺側邊幫佢咪得咯。你望住條風嗰度啊。係啊，你望住鏡頭。點啊？你行得穩唔穩陣啊？嚇 ？OK，今日幾穩陣喎，瞓得好咧。好，睇下個腳步穩唔穩陣先。幾好啊，都幾靚仔啊，行得係咪啊？攰唔攰啊？有房㗎，唔去廁所。唔去廁所啊？哦，咁你行入嚟啦。咁樣經過幾個禮拜嘅艱辛訓練咧，爸爸已經可以咧，我哋唔使點扶佢咧，自己行入嚟房。哎呀，呢度已經唔夠位影啦，睇下影唔影到先。好，好啦，咁你點樣坐低咧？睇準啲先喎，係啦。好，哇，成功！咁你有乜嘢要同佢哋講啊？
嗱，呢個你介紹你間房啦。我哋呢個房呢間房係啦。幾好。幾好？有咩好？啲環境幾好，望去八仙嶺。八仙嶺啊！呢度望，哇唔得，爆晒光，係望唔到八仙嶺望個吐露港。係啊，嚇。咁點咧？我依家開始行得10零步。嚇，10零步，仲有咧？咁你而家每日而家好穩定。而家好穩定，仲有咧？你針灸。啊！你唔望下鏡頭？嚇，咁樣好似好啲嚇。咁點咧？繼續去針灸。啊。3我去做物理治療。嗯。職業治療。物理啊，職業啊，物理同埋職業治療啊。係啊，做啲咩啊？星期3、星期5。嚇。一星期2次。嚇。咁你唔望住？為期3個月。嚇！你唔望住呢度嘅？係啊。咁佢叫你做啲咩㗎？嚇？要做啲咩㗎？示範一下。我做嘢。踩單車啊。手部運動啊，腳部運動啊，拉繩啊，上落繩啊。點樣拉繩啊？你做嚟睇下。嚇。上落繩。上落繩。同埋搞手啊。啊。仲有咧？學步行啊。嚇。踏級板啊。嚇。針灸嗰個醫生中意去好。好好。啊。佢話我有進展。啊。俾啲時間，你仲會好翻㗎喎。好。邊個位？多謝你時時關心，鼓掌。係。好啦，下次再講。拜拜。祝你哋各位身體健康，工作順利。好啦，拜拜啦。我要去食飯啦。有冇嘢食飯？係啊，食飯啊！我依家慢慢行緊，翻去出條廳食飯。有時幫我哋錄影。係啊。佢今日禮品幫大家。禮品幫大家，又可以錄影。好，嗱我唔喐，我睇你自己慢慢行。你企直啲行啦。你可以自己睇翻添啊，睇下你自己行得好唔好啊？媽咪睇一齊去啦，去到啦。哇！咁大碗飯。每天都做得擺好啲人聽到都真係真有事做。我一食就唔好嘅。成日都唔記得隻左手左腳。時間飯。係。有種。係啊，咩餸啊？你介紹下啦。叫菜生。蒸鯇魚。好冇味？好味。好啦，你記住用隻左手啊，得唔得啊？係啦。媽咪仲有咩同佢哋講啊？有乜嘢講啊？冇嘢講啊。冇乜嘢講啊？即係揾錢啦。你唔望住呢度講嘅？咪揾銀紙又翻嚟香港咯。係啊。咁我哋咯。係啊，大家睇下媽咪有冇瘦到？哎呀，爸爸就掛住食飯啊，就唔理啦。瘦咗6磅啊，唔瘦。瘦咗6磅啊，大家都瘦啦，係啦，咁你煮多啲好嘢食啦，係啦，好啦，一齊講拜拜啦，望住呢度，拜拜。